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卓越地產嘅 channel， 我係 Tilly。今日咧帶大家嚟睇一個珠海調價調得最犀利嘅一個樓盤啦。之前仲賣緊2萬幾，而家1萬幾就可以攞低啦。咁而且咧，佢係喺呢個珠海嘅主城區啦，香洲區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喺呢個山溪科創城呢度啦。咁我哋呢度嘅位置咧都係好好嘅，咁30分鐘咧去晒成個珠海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10分鐘咧係可以去到我哋香山湖公園啦，5分鐘可以去到澳園廣場同埋山姆超市啦，咁15分鐘可以去到珠海華發商都同埋呢個環宇城嘅。咁500米之內咧都係有5個公交站嘅，咁佢嘅交通咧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再睇下佢嘅配套啦，1.5公里內咧係有我哋嘅香山湖公園啦、澳園廣場啦，仲有我哋嘅山姆超市啦。咁佢仲係自帶商業嘅，咁佢呢個商業咧係號稱話要打造呢個第2個富華里咁樣啦。咁我哋再睇翻佢嘅呢個核心價值先。咁而家係1萬幾嘅呢個價格啦，佢係呢個準現樓嚟嘅，仲帶埋我哋嘅精裝修啦。咁我哋嘅精裝修咧都係呢個1線國際品牌嘅，所以佢嘅呢個交付標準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而且咧，我哋係呢個69平方米到101平方米啦，係我哋呢個珠海香洲嘅呢個稀缺嘅小戶型嚟嘅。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嘅投資價值啦，咁呢邊咧係可以用作我哋嘅旅遊投資啦。咁大家都知道珠海係呢個旅遊城市嚟嘅，咁呢個旅遊需求居住都非常之多啦，所以我哋仲可以俾我哋嘅發展商託管，咁攞翻我哋嘅收益分成咁樣。咁而家我哋上去我哋嘅樣板間睇下個戶型先。OK，welcome to 樣板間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呢度咧就係我哋5樓嘅位置啦。咁呢度可以見到係2個 lift 啦，我哋2個 lift 係有6伙嘅。咁呢邊咧係我哋嘅2房單位啦，係呢個69平方米嘅。咁我哋呢邊咧係我哋嘅3房單位，89平方米啦。咁而家我哋去呢個最大嘅101平方米嘅呢個4房戶型。咁我哋101平方米咧係有4房2廳2衛嘅。咁對於我哋想要3代同堂嘅朋友嚟講咧，呢度係非常之 OK 噶啦。咁呢度入嚟咧，呢個位置都係我哋嘅入戶花園啦，都係送俾我哋噶。咁以後想放啲單車啊，又或者係滑板車啊，都 OK， 都係非常之闊落噶啦。係咁，而家入嚟見到呢個門咧，係我哋呢個交樓標準嚟嘅，都係可以指紋啦，同埋密碼啦，都 OK 嘅。咁入嚟呢邊咧，就係我哋3分離嘅洗手間啦，係嘅。咁就唔使驚人哋喺度沖涼嘅時候，我要洗手，我冇地方洗啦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嘅第1間房啦，可以作為呢個客房啦。咁同我哋主人房同埋我哋兒童房分開嚟，咁樣做就唔會話打攪人哋啦。又或者係做一個書房都 OK。咁可以見到啲用料都非常之實淨啦。我哋啲牆面啲用料都係非常之紮實嘅。咁而家入嚟咧，呢邊就係我哋嘅鞋櫃啦。係，呢啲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嚟嘅，而且用嘅都係呢個1線國際品牌啦。咁我哋呢度可以見到咧，都係呢個 LDKG 嘅呢個設計啦。呢個 LDKG 設計咧都非常之受大家嘅歡迎嘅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嘅廚房啦，做咗一個 L 字形嘅設計啦，同埋預留咗我哋雙開門冰箱位嚟嘅。係，咁呢邊咧就係我哋3件套啦，3件套都係交樓標準，同埋我哋呢個推拉門咧都係交到俾我哋嘅。咁呢邊呢個飄窗位咧，我哋都可以利用翻啦，之後可以作為我哋喺度捉棋嘅地方，又或者係飲茶嘅地方都 OK。咁都係望住我哋出邊嘅呢個女園景啦。咁呢度係我哋嘅餐台位置啦，坐6到8個人都係 OK 嘅。咁係同我哋嘅客廳都係連住一齊噶啦。咁我哋成個廳咧就係我哋大橫廳嚟嘅。
咁喺廣東咧就會非常之受大家歡迎啦，因為我哋嘅呢個就唔會浪費咗嘥咗我哋啲位置啦。咁呢度出嚟咧係我哋嘅3.6米大陽台，非常之闊落，同埋佢呢度咧做得非常之高啊，就唔會話驚啲小朋友危險啊咁樣啦。咁呢度咧可以放啲綠植啦，咁後邊嗰邊咧就係我哋洗衣服嘅地方啦，可以擺個洗衣機啊，又話之後啲衫咧就可以晾喺呢度啦。咁我哋呢個推拉門亦都係交流標準嚟嘅，同埋呢個大理石啦，一個面板啦，電視背景牆啦。咁呢邊我哋睇第二間房先。咁我哋呢度係設計咗2個兒童房嘅。咁如果你話唔想要2個兒童房嘅話，可以將呢個改成呢個長輩房都係 OK 嘅。咁都係利用翻我哋飄窗嘅位置做咗個榻榻米嘅設計啦，同埋我哋都係非常之開揚，啲採光都係好好嘅。咁隔籬呢邊咧就係我哋第二間房啦，非常之溫馨啦。都係同啱嘅嗰個兒童房格局都係一樣嘅。咁我哋再睇最後一間房，重中之重啦，就係我哋主人套間啦，呢度套廁嚟噶啦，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啦，同埋我哋嘅呢個門窗咧都係用咗我哋日本嘅 YKK 呢個門窗嚟噶，用料非常之 OK。呢個智能馬桶啦，咁樣呢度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做咗個3邊落床啦，可以好似佢咁做一個衣櫃，同埋利用翻呢度嘅位置，佢哋就可以喺度捉棋啦。咁呢邊望出去咧，都採光好好，而且係我哋內園景啦，可以見到我哋內園景嘅綠化做得都相當之好啦。OK，咁啱我哋睇完咗我哋嘅4房單位啦，係我哋嘅101平方米嘅。咁我哋仲有我哋嘅69平方米2房單位，同埋我哋89平方米3房2廳2衛嘅單位啦。咁睇自己嘅需求啦。咁我哋呢度咧係非常之適合我哋養老度假啦，同埋3代同堂一齊住嘅。咁而家我哋嘅價格咧係單價到18,000到19,000咁樣，而且係帶埋我哋嘅精裝修嘅，都係我哋嘅一線國際品牌啦。咁我哋嘅首期咧係5萬蚊就可以上車噶啦。咁如果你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，可以點我右上角，咁我會 send 份詳細資料俾你啦，同埋可以轉發俾身邊有興趣嘅朋友。今期視頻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